我哋今日嚟睇睇 CapCut 嘅一啲功能。咁我哋首先咧去 CapCut，咁樣撳入去 CapCut 度，係啦。咁入去之後咧，咁我哋撳開始創作，係啦，撳開始創作。撳開始創作之後咧，我哋就係揀一段我要做嗰段片先，係啦。咁我咧就揀咗呢一對紅先啦。好啦，跟住喺下邊右下角咧就有個 HD 有個圈嘅，我要點一點着佢，係啦，點着咗之後，然後我哋跟住就新增，係啦，新增入咗嚟之後咧，第一個咧你見到下邊就有條線一段片，上面咧有個熒光幕，佢出咗啲嗰段片咧出嚟俾你啦。咁嗱，你睇翻底下邊咧就有一啲嘅菜單喺度，咁我哋睇睇咧就係嗰個咧。係有把鉸剪嗰個咁樣嘅個位置，咁呢個咧就叫做編輯。咁我哋撳一撳佢啦。好啦，呢撳一撳佢之後咧，佢跟住呢啲菜單就轉咗啦。而呢一條片咧，下邊咧亦都見到咧喺佢個頭嗰度咧，條線隔籬嗰度咧有條粗粗嘅白色嘅嘢着咗，就代表緊咧而家你可以咧係利用下邊嘅菜單咧嚟到去剪片啊、加嘢啊，同埋做一啲特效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睇睇咧，我哋揾手指咧將條下邊嗰條圈咧由右向左撥去，撥啦，我哋撥啦，嗰度撥咧，你見到上面個畫面都會轉嘅，係啦，你撥左撥右都得嘅，可以俾你係啦。咁假設咧，我想話準成啲，開頭嗰少少咧，我唔要，我想話一開始咧已經見到第三隻嘅熊喺度出現，開始計咁樣。咁你撥咗出嚟之後咧。咁你話你想準啲嘅話，準成啲咧，咁你咧就點啊？就將佢咧揾兩隻手指擘大啲，咁你見到上面咧就有啲秒數嗰啲喺度啊，咁你可以更加係準成細緻咁睇到你嗰隻即係紅一出現嘅時候咧，就開始咧你可以想話呢橛我想唔要啦咁樣，咁啊點咧？咁你就撳一撳左下邊呢個第一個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叫線性，我哋撳一撳佢，好啦。咁而家咧你見到咧，我咧係着咗右邊呢條，咁我想調左邊嗰橛，我唔要嘅，我撳一撳呢個先，撳咗呢個着咗呢邊呢個之後咧，你撥翻過嚟呢個，咁你見到呢橛我唔要，咁我就喺下邊咧有一個叫做刪除。菜單右邊第二個叫刪除，咁我就撳刪除。我而家去撳刪除，咁咧嗱，段片一開始咧就已經係點咧？我見到隻熊仔第三隻熊仔出現咗之前嗰段咧，未出現嗰段咧已經係刪除咗噶啦，而家已經係刪除翻，所以你就係利用呢個方法去到嗰個位置，嗱，一定要將佢點着咗，然後跟住你撳嗰個嘅。線性呢個，咁你咧就決定咧，到底你係想點做剪邊橛嗱？咁你一撳咗線性咧，就代表你將嗰度去切咗刀啦，分開咗。咁一段片咧，你可以切好多段都得嘅。咁又譬如咧，我見到冇嗰隻熊仔之後咧，你呢橛後邊咧，我又唔有第三隻熊仔喺度，咁我當呢度，咁我又想話後邊嗰啲我唔要啦。咁好嗱，要着咗佢先係啦，跟住我。咁撳線性，然後咧呢橛咧佢消失咗啲我唔要啦，咁我 highlight 翻佢，咁我又撳咗呢個垃圾口冇咗，咁而家整段片咧就變咗咧都係三隻鞋仔喺嚟，係嘛？咁啊見到三隻熊喺度喐，咁刪剪嗰個指節刪剪嘅地方又好似個用途啊，係啦，你試下用下啦，可以。咁暫時我哋就係咁多先。